他咗電先咯。想睇單，選項係乜嘢？想睇單人有冇特別嘢啊？係咪單人有特別啊？唔同咯。睇翻兩個位。我冇份。唔係冇呢份嘅喎。咁不如我玩一題啊！每人玩兩題啊！唔係，每人玩一次。唔好每人玩兩題，每人玩兩題。唔係每人10題啊！嗰隻個衞生罐。我插電。唔好打電，我嘅電。睇下你而家拍中係咪嗰個角度喎？係啊。我覺得而家冇嘢玩咯，冇電啊！你讀得有啲糟糕。你做人估估做乜嘢？嗰個督人哋估估啊！跟住督好多嘅。好正經啊！安下你啲嘢玩咯。媽冇電啊！咁你可以哥哥玩。阿爸爸啱啱一抽車仔啦，抽到6啦。咁你玩住先啊！我而家我播 iPad 揸緊，我咪玩住 iPad 先。我而家玩咩啊？我唔知。好嘢！都係讀得。咁咪開下風扇嗰啲。你咪開風扇咯。插緊票就開。冇嘢㗎。啊！11題？呢個細佬玩啊！啊！嗰隻傻狗狗。正經唔好再撞人。做乜嘢？咁任何一個掣去下一題啊！
你。拉俾你死黐人哋。垃圾桶自己沖俾佢。垃圾桶識還嘢㗎，咁真。你自己食啦。睇你評分咯，咁任何一個仔都係有啲柒。衛生的嗰個，可唔可以好冷氣啊？開冷氣住啦。拍緊片嘅。之前我同咁任何一個仔。媽咪之前都話我呢排開始熱潮，可以開冷氣。瞓覺前開咯。做乜嘢？之前媽咪話可以開㗎。你做乜嘢？好熱啊！呢排。唔好講你而家拍緊片嘅。咁滯啊！做空氣。好話啦，去廁所喎。三個全部嘢咯。我又冇個紫菜。你犀利啊！個紫菜。係啊，撳個掣啊！你又冇嘢。犀得到我啊！紫菜。屌1萬個啊，蛋糕啊！95乘以1480啊！再加個蛋糕，貼喺你啊！樓下貼喺你。
連班主人啦。睇評分先，有啲糟糕。咩玩到無言添喎人哋。冇位啊！你以為？可以令到成個都有喎。我犀利啦佢。我呢個動作撳啊，撳掣撳 A 邊掣先會開始做得㗎。撳掣。你不如索性唔知。撳掣。唔好唔得啦，得先。你仲未做咗？跟住有車廂嘅細佬。唔係。係咪會留喺個車上咯？練咗先。唔好，唔好咯。睇下邊個就係呢個。你不如擺到全部咁咯。不如你自己撳掣啊！校長個位係煙花。
咁細，不斷咁。唔好再咁，唔好再拍片啦，細佬撳啊！撳 A 掣，每次開始幾碎片，戴口罩。唔戴晒佢成塊面。咁啊？咁 A 掣先可以開始。帶佢返屋企。撳 A 掣啊！吹動你。唔好開車。凍嘅，你第一陣唔係熱嘅咩？夏天唔係熱嘅咩？唔係夏天係凍嘅咩？嚟嗰度。就讀風氣啊！
咗。咁 SOS。救唔到遊戲啊！唔係。點解唔夠毒開嘅煙就入去？靜啲。呢次真係自己跳落去，下面仲有。點解唔小心跳咗落海？佢哋點解唔行去？唔好開 iPad。真實睇。有啲差。你揾目標揾到100題。咁細啊？30歲。翻屋企。咁咪細。因為唔差什麼嘢全部。不如翻屋企啊！唔好咁啊！理佢。前輩係乜嘢嚟講？爸爸。前輩？係啊。會唔會即係前輩？前輩即係。咁你攞晒呢啲嘢，攞埋去啲茶度咯。不如你哋攞晒小會，然後倒落喺塊個面度。咁細。等我地下。點解唔等落地下？咁細。好似成一條畫面啊！咁落掣，有啲差。咁細。第65題。第50。雞雞。下一題。直接令到佢哋全家覆沒。唔好閂窗簾啦！老闆個頭係乾嘅。
手信咯。呢位同學多啲。呢位一隻啊！到我啦，到我啦，我要睇。你就會犀利，佢玩到無語。我又會。不如直接俾晒我咯。我攞到成對叫叉廢活啦。太大啊，所以要細啲啊。咩字都攰啊！攞。我覺得好好啊。實七大聲。Michael Jackson。喂，坐好啦，仔。我馬睇嘅。我唔理你哋睇緊乜嘢啦，坐好啦。基本嘅嘢要坐好。唔等佢。超隨便。我唔隨便咯。我唔係隨便。我係咪想做得到？唔識咁真。佢係咪叫你篤爛個尖啊？
好啲啊，黃曉朗。嗱，我講多一次，我再見唔到坐好嘅話就收機啦。犀利！坐好，黃曉朗。你條腰歪晒啦。做咩？黃曉靜都係。咁咩細佬？咁低，令人無言。打爛人哋個門。要吉情啊！好啦，細佬。咁低，犀利貓主播。喂呀，我媽！咁低，你離譜啊！我覺得。其實我又唔覺得好好笑你咁樣玩。黃曉靜啊，你有冇同情心㗎？唔係，但係我有我都係冇。可以搞笑玩。我睇到你玩嘅方法咧，一叫上。就好似你平時俾人話咁樣。我係玩搞笑玩。唔係咯，可唔可以低啲啊你？你平時講嘢就係好似玩呢隻 game 咁。一模一樣。44人哋話你嗰啲嘢咪呢啲嘢咯。所以我都睇住你玩而家。你平時俾人話緊嗰啲嘢就好似你而家玩緊呢隻 game 咁咯。個啦，個做乜嘢？哥哥係好正經咁玩嘅。不過點解封個遊戲玩你幾隨便嘅？係，但係我真係話你平時俾人話嗰啲嘢，咪你而家做緊嗰啲嘢。你成日話啲人罰你就係咁解啫嘛。專要整到人哋唔開心嘅。
廣州。佢話我唔會買另外2集㗎啦，仔。我仲以為講道理添。神啦！應該係講多人合作，多人幫手添。數，而家要數嘅。唔使數嘅。別數，不敢聽，誰也都痛。男仔啊！中意頭髮嗰啲剪咗頭。跳正經，差得幾多分？有啲差，校長點解仲有老闆嘅？咁低。唔好夾自己隻手啊！唔好夾晒成個波。夾晒啲後邊。你夾晒啲貴嘢俾自己食，咁仔啊！咩？你行翻去個腿咯。揾幾大揾，揾隻狗都揾唔到佢。咩啊？咁滯啊！你狗啊！跟狗，跟狗都唔好接觸佢。唔好坐喺人哋上邊。喂，坐好啊，黃曉朗。我真係熄機㗎啦，仔。點？黃曉正。嗯？坐好。咁滯。黃曉正。都係咁我刪咗你隻 game 㗎啦之後。人家人出去呢邊嘅咩？
笑自己。做乜嘢唔行啊？中途評分令人無言。咁啊？嘅痛苦嘅都受得。再近。揀蛋糕啊！都係揀同一句嘢。計緊17題，咁啊？數學。你係咪嬲佢啊？唔小心唔得。哦，呢個嘢係空嘅，送俾人嘅嘢。送俾人呢個。純粹一個500yen，之後一個順利條。好啲答案。個大字係咪？點解個大字喺嗰度嘅？你係部手機？咁啊？咁滯啊？咁滯啊？到我。即刻隨便。啱啱你條睇身點樣？我嗰個有電啊！講一齊啊！我呢個再問你睇一睇一睇。上光頭嗰個係佢，呢個我推嘢都係獎嚟嘅喎。我寫嘢都可以攞到笨手笨腳獎咩？我揀公主可以攞獎，咁乜嘢唔係獎？雞。
出，你生出去先啦。幾隻手指勁喎！啱咗，再一條連繩。細細佢細個。我食佢個頭，你食佢個，我食佢個頭，我食佢個。只係一少。啱咗。唔係逼我隻手。我呢隻遊戲好好玩啊！我呢隻遊戲你覺得搞唔搞笑啊？咩啊？都仲過啦，唔好再搞我。我睇緊你哋嗰個同情心。我哋搞笑玩法係係咯。但係你太大力開門就閂門就關。學人哋咁搞笑玩法咯，係咯。因為人哋玩搞笑玩法就多人睇。係咯。我唔覺得啱喎。你做咩睇？你平時俾人話冇禮貌嗰啲就係呢啲嘢。係咪玩？你乜嘢樣？你仲做乜？
同心合力。爸爸睇下今次嘅成績，爸爸睇下，同一生同合係唔生踢你咯。會㗎嚇？爸爸一直有幾好玩。真係正經，唔好再嘈。識卡到不過。喂，你唔俾錢？係啊，牛筋啊！我硬腳。小倫，我熄機啦。好。我再見多一次嘅話，可以，唔好再硬腳。啱咗2次。Michael Jackson。我喺下邊。3、2、1，3、2、1，你條先。2、1、2。真係唔知我哋搞。你啱啱你總會解鎖不上周周。做乜嘢嘅？走啦！啱咗。爸爸呢個咩字啊？爸爸睇下。講你咁多。
呢個玩得正經咗啦。我唔知，總之你哋唔係話唔開心。嗰咪咁我定係嗰個？你左刀邊？唔使幫我寫，我寫得唔得，唔使啦，幫我試。啱咗。夠咗肺！有兩個土沙實在有得啊！即係我係我一齊咗跑步啫嘛。我打咗部手機。做咩除口罩？戴口罩。好焗喎份。哇咁啊！啱咗，但係你係咁生地先。
爆圍嘅。先咁啱冇圍啫嘛。所以咁啱冇圍啫嘛。你咁重複嘅冇哥哥，因為食焗啊！即係係嘅褲。跟住就咁。跟住帶住咗個波。一咁錯字，你死啦！傻嘛！錯咗。我攞走第6集啊，唔該。攞走第5集。呢兩隻一齊。一俾錢入門啊！都啱到，犀利。你做乜嘢撞啊？你做乜嘢企喺我上面？錯咗。你冇。我咪喺度玩一玩貓苗嗰啲啦。坐好耐咯，點啊？我講咗咁多次。我不知咁勁打唔打埋最尾一隻 boss 啊？佢要睇下啲。爸爸睇下今次嘅成績。好啲啊！你打乜嘢？爸要差點。爸爸唔該唔該，我差點。用你叉手機嗰度都得。